好緊張，究竟而家情況係點樣？我就即刻喺用 Skype 係咪都係？定係有咩直播嘅方法啊 ？OK， 我哋用 Skype 啊，同阿子瑜聯一聯先啊。係，但係佢未開翻鏡頭啊。未開翻鏡頭，未休苦唔通？有聲嘅應該。子瑜聽唔得？子瑜得未？得未？子瑜你開個鏡頭未啊？見到我見唔到你喎。睇唔到。不過你試下你打嚟啊。見唔到？嗱，我收線你打翻嚟 Skype 啊。見唔見到我啊？我見到我自己喎。我見唔到你啊，就係。點解我哋嘅咁麻煩咧？係咯，要人哋打翻過嚟嘅咧？唔知點解今日個 Skype 咁啊？唔緊要啊。阿子瑜你打過嚟啊。得唔得？好，嗱，我刪咗先。係啦，刪等佢自己打過嚟咁樣啦嚇。咁如果聽到笑聲，頭先已經係唔係阿梅小姐嚟嘅。唔係咯，幾開心！而家梅小姐咧，其實已經開咗直播嘅。咁我而家咧就 share 埋落個專頁度。咁大家喺度睇住先啊。等陣先，我而家未 share 㗎。係啊，佢開咗直播㗎啦。哦，原來已經直播當中啦。好啦，咁即係話，如果大家想睇直播咧，就去翻邊個專頁？係我嗰個定係 Hotbase？我自己嗰個係咪？即係恐怖在線嗰個係啦。如果你未 like 嘅話咧，麻煩大家啦，咁上翻去 Facebook 咧，揾一揾潘兆聰恐怖在線嘅專頁咧，咁就已經見到現場噶咯。原來已經係好啦，我見到子瑜啦。喂 ，hello， 喂 ，hello， 聽到啦，我喺現場啦。OK， 好嗱，而家阿梅小姐情況係點㗎？門小姐情況好好，我哋啱啱傾緊偈，我哋門小姐喺度開偈，打下招呼先。係啊，佢唔走啊，今晚喺度瞓啊。好啊，嗱，你好好咁幫我招呼佢。我見到睡衣都換埋啦，你已經。我搞掂晒㗎啦啲嘢，其實。你搞掂咩先？但我聽你咁細聲嘅，點解？係咩好細聲啊？你咁細聲咗係咪啊？最大聲啦已經。我見到係梅小姐聽到嘅，其實你繼續講啊。梅小姐聽唔聽到啊？係。喂，你睡衣都換埋咯喎。係啊。你又化埋妝咁樣嘅好似。你聽唔聽到嗰人？佢話你化妝喎。我冇化妝啊。冇化妝。你睇我冇化妝？冇。冇啊嘛？哦，啲紅粉飛飛啊，好開心啊！見到你。唔同咗樣啊？唔同咗樣啊！飛飛係話你靚咗。唔係話？係啊。精神健康。喂，好啦，嗱之後。你繼續講。嗱，之後咧，你點樣處理啊？子瑜咧冇問題嘅，但係而家咧就搞掂咗部機先，好嘛？喂，其實已經搞咗㗎啦，搞咗啦。甚至乎已經 share 咗出嚟喺 Facebook 度直播緊㗎啦。係喎。喂，但我想問翻阿梅小姐啊，你自己咧，嗱，我想問你有冇發現自己有夢遊㗎？冇啊，我冇夢遊嘅。你肯定？肯定。點解咧？如果我有夢遊啊，我去做陪魚點做啊？咁個僱主同我隔離房噶嘛？係喎，你又講得好啱喎。梗係啦。喂，咁但係點解你會話俾我哋知你開着眼燈瞓覺，但係我哋好肯定？我頭先咪同阿肥仔講咯，我真係冇熄過燈啊！你冇熄過燈？係啊。咁就好恐怖喎！你有冇睇翻？唔知點解你話我熄燈？唔係，我唔係話你冇阿子瑜，冇熄過燈㗎。子瑜，自從發生咗佢嗰件事之後咧，我都唔知幾驚，我點會熄燈啊我？阿子瑜，喂子瑜，喂，你冇俾翻條片阿梅小姐睇，係熄晒燈㗎喎。睇過嚇？佢自己有睇翻。係咯。但係熄個燈㗎喎。你見到條片㗎係咪？係啊。係熄個燈㗎嘛係咪啊？你睇條片係？我睇到佢熄燈啫，所以我咪以為係阿邊個同我做嘢嗰陣時，佢邊個同你做嘢啊？熄曬啊嘛，我以為佢係去做嗰段啊嘛。唔會，因為你自己拍直播嘅時候，佢哋走曬㗎啦嘛。係咯。咁佢點會幫你熄到燈咧？我以為佢循環嗰段出嚟啊，所以熄燈啊！我自己唔係，你自己直播嚟嘅。因為真係唔係我冇熄。係啊，因為我都問咗阿梅小姐話佢係肯定冇熄過燈嘅，全程開燈嘅。我自己肯定冇熄燈。嗱，我哋信埋你而家呢一句，但係咧，如果今晚直播我見到你出嚟熄燈咧，咁我就同你絕交㗎啦。好，冇問題。好唔好？好唔好 ？OK， 得唔得啊？得。好啦，咁啊，阿子瑜今晚瞓邊間房？瞓我自己間房咯，我翻屋企噶啦，其實我走得噶啦，已經係啊，因為我一嚟就一件事，我已經 set 咗鏡頭噶啦，直播。好啦，喂，咁啊，嗱，阿梅小姐，咁啊，希望你今晚有覺好瞓喎，好嘛？好。嚇，咁如果真係我哋發現有你自己走咗出嚟啦，咁我哋唔理你噶啦，以後你自己睇醫生噶啦。唔好理我。好啦，我等緊你哋救我嘅，好啦，呢個點得？
得冇問題。如果我證實到你屋企真係唔係你自己走出嚟熄燈嘅説話，我一定我真係冇熄燈啊！我唔知點解你哋成日話我熄燈。係啊，得啦，好啦，我冇可能有夢遊啊！有夢遊知噶嘛？有夢遊我做咗成20年陪月，人哋唔拋我走，我有空嘅。咁又啱。你可唔可以攞佢嘅仔抌落街？好啱。好啦，嗱，我哋今晚睇埋直播嘅情況有咩發生？咁啊，至於你自己執生啦嚇。唔係，因為我今日 set 個鏡頭，我可以講嘅。我今日 set 個鏡頭咧，基本上咧，佢只要一行出房門咧，就應該影到佢噶啦。哦，睇晒而家好歪噶啦。係啦，唔係嗰個佢，因為佢間房咧啱啱好喺個閘角度嘅。係。咁我鏡頭咧就影唔到佢間房入邊嘅。係。但係只要佢一行出房門咧，就見到佢噶，所以一目了然嘅。好啊，喂，咁你不如整多眼燈啊？有冇燈啊？佢屋企有冇燈啊？有燈，佢有燈燈仔嘅。係啦，你 set 到眼燈仔喺個 sofa 度，萬一有我當有個靈體熄晒大燈都好，咁睇下嗰眼燈仲有冇着啊嘛？即係講嗰眼燈啊，咩？係，但係嗰眼燈我睇下 set 唔 set 到，好嘛？呢度啊，呢眼燈啊。係，我知道。你搞咯，我哋揾多眼燈作示啤啫。係，嗱，佢而家得唔得？佢又唔可以 set 喺 sofa 度，但係我 set 可以 set 喺個鏡頭隔離。好啊。即係而家咁樣，我起碼有啲光嘛。我 set 咗個鏡頭咧，就係咁樣嘅。好啊。見唔見到？見到啦，見到。係。一眼燈就喺呢度。係啦。即係補咁即係話咧，佢今晚如果熄咗聽燈啊，係啦。你今晚識唔識聽燈先？不如你講定啦。唔好識。佢今晚都唔識聽燈嘅。我晚晚都唔識。係啦，冇識。好耐啦。係啦，即係話如果佢識聽燈咧，起碼嗰間燈都仲着嘅。冇錯啦。係啦，我就係想咁，好冇？喂，同埋你幫佢閂埋啲窗喎。唔好聽到任何街傳嚟嘅聲音。冇問題，我臨走會閂晒所有窗。係啦。我頭先都閂咗㗎。係啊，佢頭先閂咗㗎。閂咗啦。我熱佢開翻隻窗俾我啫。好啊。好啦，喂，唔該晒子宇啊。好 ，OK。好啦，咁就阿梅小姐。梅小姐。唔該晒你啊。好啦，今晚發個美夢嚇。好啦，拜拜。好，今晚睇住你瞓覺啊，睇住你瞓覺。OK，拜拜。好，你自己執生啦，子宇。好有夫妻相係，我都覺得頭先有人留言，我就亦都覺得係，你冇講錯咁樣咯。好啦，咁啊，好事成雙啦，我哋今晚撮入咗子宇同阿梅小姐。好，點解做一個靈節目咁開心嘅？我都未試過。喂，聽翻個電話先啊！美國嘅陳太，陳太。係 Aman。喂。我維珍尼亞州陳太啊。哦 ，from Virginia。好。係啊！今次我翻香港過嚟，諗住上嚟做嘉賓，點知就收爐。收爐？哦。新年係嘛？新年。係啦，唔記得你哋收咗爐添。OK 收到啲貨同你分享。好，多謝你。係關乎於我弟婦嘅。好啊。我弟婦呢個人都幾陰下嘅，不過好多時候呢，佢都係啲即係俾人敲下窗、打下門板嗰啲咁嘅嘢啦。咁佢呢啲好小事啦。咁佢最驚嚇嗰次呢，佢大概10幾年前，佢嗰個時候仲係 wet 妹嚟嘅。咁佢同一個朋友呢，就去天星碼頭個女廁。咁啊諗住入去上下妝梳下個頭，咁先至再出去 wet 個咯。咁啊約咗個朋友一齊去個女廁嗰度啦。咁佢兩個咧對住嗰個咩廁所嗰塊鏡補緊妝嘅時候咧，咁有個女仔咧就入嚟，佢話耷低頭，好長頭髮嘅，佢話喺個眼尾喺塊鏡倒後見到佢嘅，喺鏡度見到佢嘅喎，佢話着件好長嘅白色衫，長頭髮，咁啊一個唔知行定飄啦，就入到最後嗰一格，佢同佢朋友講：咦，明明最後一格係閂咗門嘅喎，佢點解入到嗰格嘅？咁啊唔理佢啦，咁啊照咁樣補妝，咁跟住見個女仔咧。喺最後一格又出翻嚟，咁咪出門。佢同朋友講：乜咁邋遢㗎？又唔沖廁所，又唔洗手㗎。佢話係咯，咁邋遢嘅咁講，咁啊又唔理，要繼續做。咁啊突然之間咧，最後嗰格廁所有人掹水，佢點解有人掹水嘅？咁啊你眼望眼咁啊定曬咯。咁啊嗰格個女，同一個女仔，同一個髮型，同一件衫，長頭髮，咪飄緊埋嚟，遞長對手。跟住個水喉啲水開咗，佢話個女仔嚟洗手，嚇到佢雞咁腳走，兩個佢話嗰刻先知道，原來幾個朋友都變咗冇朋友嘅，佢發咗聲兩個人衝出去個廁所門口嗰度咯，咁啊嚇到死咯，佢唔敢再翻入去啦，啲嘢掉低咗啲化妝品等低都唔理啦咁講。即係話最驚嚇嗰次咯，同一個靈體2次出現咯喎，即係話。
係啊兩次出現啦，佢偷偷講話哇咁邋遢㗎，唔沖水又唔洗手咁講呢句啊。個靈體咧點知咧喺個廁所嗰度係咯廁所。再出嚟多一次啊嘛。見佢翻，佢又唔見佢翻入嚟嘅喎。佢話突然之間聽聞廁所聲，佢已經定咗呆咗㗎啦咁講。跟住咧就見到佢同一個女仔，同一個人。飄到過嚟佢哋後邊，向住嗰塊洗手盆，個洗手盆自己流水，跟住佢伸長對手，好似洗手咁，嚇到兩個乜都睇得晒，歡住先走咗。佢話媽，以後都冇朋友啦，走咗個 friend 我想問死你話天星碼頭係邊邊㗎？尖咀定係中環嗰個啊？我唔知喎，佢就咁同我講話天星碼頭啫喎，係天星碼頭嘅女廁，係天星碼頭女廁，佢咁講咯。哦，應該好耐之前啦。好耐啦，好多年前，佢話10幾年前啦。我而家香港變成咁，我都唔認得咯。係，OK， 明白。今晚好精彩喎！今晚等睇啊，子宇做大事。做大事，梗係啦，佢大人嚟㗎嘛，要做大事㗎啦，係啊。點啊？交完啊？交完咯，好啦，夠咩？好啦。仲有啊，上次我講我表妹酒店嗰單嘢咩發達酒店咧，話嗰張時間飛過嚟打佢個頭咧，佢話張時間唔係飛係打佢頭，張時間係貼住嗰個 counter，好似人哋派咁直線咁拍落佢個頭度啊！佢話唔係飛起拍佢個頭，係直線飛落直線咁，好似又撳住隻卡，直線飛落鏟過佢個頭度咁樣啊！係啊，佢話。做多陣就唔做噶啦，佢話做夜間真係頂唔順啊！佢話太勁啦。係，好啦，喂，多謝你嘅分享啦嚇。唔多謝。OK，唔該晒。睇呢啲嘢。OK，好啦，拜拜。喂，頭先咪話有條聲嘅，我試下播出嚟咧，撳出嚟俾大家聽下啦。咁聲認唔出㗎，係咪先？好嚟。嗱，咁就係話咧，嗰啲冇人嘅床位咧，個 number 係咁響喎。係啦，就係咁啦。床呼叫咁，但係冇人嘅喎，就不停咁嘟咩 A963A 床呼叫咁樣，我就嚇鬼死佢啦！呢一件事就係咁樣啦。喂，咁不如我哋而家即刻睇下 Facebook 而家直播當中嘅嘛，係嘛？睇少少而家係點樣？睇下至於走咗未？佢唔知我哋睇緊佢噶嘛？偷睇佢，究竟係咪同阿梅小姐食緊宵夜咧？一齊係咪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會出現咗咧？不過佢應該知直播噶，佢應該會檢點噶，係嘛？我哋一齊睇下嘛，究竟而家環境係點？咦，冇人咯，唔通入咗房兩個？有冇人留言啊？都有人留言咯，開始都咦？睇咩？有冇噶？我睇唔到，突然間嗱，呢個係我嘅專業啊，大家可以上去睇嘅。哦，直播當中係啦，呢個啦。嗱，今晚我哋就一路會直播嘅，有聲噶嘛？應該有聲。咁嗱，聽埋聲先。我電視真係佢仲睇緊電視，可能佢開住電視，然後又睇緊我節目。哇！即刻好多人留言喎。咁得啦，嗱，今晚咧大家唔使瞓噶啦嚇，咁樣好嘛？咁不如我早啲收啦，係大家即刻去專業去睇阿梅小姐啦，咁樣啦。喂，但係咧，我想提醒阿梅小姐，可唔可以？陣間我哋轉頭再提醒梅小姐，真係話俾人知佢全程係俾人睇住噶咯，好嘛？我驚佢唔知道啊！咦？但係佢直播緊，我打俾佢又要再 set 噶喎。哦，係喎，咁我留言俾佢啦。我留言俾佢，你唔好亂做嘢啦。我喺度 Facebook 留言俾佢咯。哦，係啦，應該睇到啩。嗱，大家都留言俾佢好冇？係啦，大家都留言。阿梅小姐，嗱，你今晚因為對住個廁所，set 到對住個廁所，有啲驚我哋。係啦，我驚佢自己可能即係歡衣嘅時候又唔記得咗，原來係直播當中，咁就大家就協和諧起噶啦，將會係咁樣啊。係啦，留言俾佢啦，小心啲啦，因為始終係即係個人私隱嚟嘅嚇。呢個雖然話我哋好緊張佢屋企究竟發生咩事，咁但我驚突然間忘記咗呢樣嘢就唔係咁好啦。始終係要尊重別人嘅私隱嘅。佢俾我哋咁做其實都好好噶啦。你諗下，即係一個女士，即係佢要咁樣俾人睇住個真人 show，佢都肯。你諗下件事係對佢嚟講係幾大嘅恐懼。
我相信佢一定唔係講玩嘅。頭先喺鏡頭即係佢會好似好開心咁樣啦。咁但係諗翻轉頭，佢話佢夜晚好驚，要開燈先瞓。即係呢個心理壓力咧，我唔相信個普通人。如果呢單嘢係假嘅説話，即係要咁又點咧？點解要報俾你睇晒成間屋？我着咩睡衣都俾你睇住咁樣嚇？咁係唔合理噶嘛？即係除非佢諗嘢方法已經係我哋正常人諗唔到啦，係咪先？咁呢個我就唔知啦。咁但係我唔覺得佢係會咁樣啦，因為我接觸過佢嘅真人，佢並非係有咩精神上嘅異樣嘅，我相信嚇。好啦，咁就唔好講咁多啦，俾大家一齊早啲去睇下梅小姐啦，好冇？咁因為佢要睇埋我節目先肯瞓噶嘛。咁如果我一路唔閂機咧，佢唔瞓，你係睇唔到嘢嘅嚇。記住咯，大概2個鐘頭係嘛？2個鐘頭，因為咧 Facebook 就唔可以太長時間直播，咁我哋就一路 keep 住2個鐘啦。咁會留佢識唔識留底㗎？唔係佢冇特別 set 咧，係會留底，所以咧就算佢直播停咗咧，你會再見到畫面，你哋可以慢慢推前推後咧，睇下有咩特別嘢發生都可以嘅，係啦。佢個 Facebook 係乜嘢？你唔使知佢 Facebook 係乜嘢㗎啦。都應該 show 咗出嚟㗎啦，都會，因為 share 咗佢直播，大家都知。但係你哋大家都尊重翻佢啦，咁啊唔好亂咁。其實你唔使 at 佢啦。係啦，唔使 at 佢㗎，睇到就得㗎啦。係啦，因為我嘅 Facebook 嘅 fan page 已經 share 咗出嚟啊嘛，咁所以你唔使 at 佢㗎啦嚇。OK，就咁話啦。好，希望今晚有嘢睇到啊！只要知道唔係佢自己行出嚟有熄燈嘅説話咧，咁就 C1 頭條啦，聽日咪 A1 頭條噶啦。OK， 好，聽晚再見，拜拜。不同嘅空間，卻因為機緣嘅巧合而生關係。眾生在互望，但願不相干。恐怖在線，恐怖電影。Hello Raymond，又係我姓黃噶。嗱，我之前交過貨噶啦，咁我咧就喺一間老人院裏邊做嘅。嗱，最近公司咧又多咗啲怪事，不過其實咧一直都發生噶啦。咁但係我自己本人咧，經已被嚇到咧，差唔多接近麻木咁滯，所以有時咧都冇寫俾你再分享啦。嗱，最近見過啲咩咧？嗱，好似我去廁所嘅時候，見到門口咧有對鞋喺度自己滑行咁樣，即係話咧得對鞋冇腳噶。嗱，咁見到呢啲情況嘅時候咧，我都經已咧被訓練到好淡定，我繼續喺度玩電話唔理佢噶啦。唔知係咪有咗免疫咁樣啦嚇？咁但係最近呢，有件事真係嚇到我咧，三魂唔見七魄啊！嗱，話說喺上一個禮拜六啦，就有一個婆婆喺我哋公司嘅大廈咧跳樓落嚟死咗，咁搞到咧有差人上嚟我哋公司問有冇呢個人，咁當然我哋答梗係話冇啦，因為呢個婆真係唔係我哋嘅院友嚟噶嘛。好啦，當警察嚟完之後，咁大概晏晝5點零鐘啦，嗱，古怪嘅事出現啦，咁我哋公司個鐘咧就不停喺度響，嗱，我哋公司個床位咧只係去到93號床嘅啫，咁但係呢個鐘咧就竟然喺94至98號床嗰度咧不停響不停響，咁嗰度咧冇人噶嘛，無端端點解會響鐘咧？響到我6點幾收工啦，咁又冇響咯。呢件事啊，我真係心驚咗幾日啦，搞到我之後仲病鬼咗添啊！嗱，呢條片我淨係俾你睇嘅咋，當然你唔可以公開啦，所以你慢慢自己欣賞啦嚇，唔該晒。呢個朋友真係 send 咗條片過嚟，咁但係由於我真係唔可以播出嚟啦，咁但係我諗緊可唔可以播條聲出嚟咧？嗱，一陣間啊，晏多少少係啦，等最比較私人少少嘅時段裏邊啦，我試下撳條聲出嚟。嗱，證明佢唔係講大話，我睇到條片嘅，佢真係影住咧佢嗰個公司即係個老人院裏邊啦，佢應該有塊嗰啲有塊板啊，咁幾號床有啲咩燈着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啲聲話俾你知，幾號燈幾號床有嘢需要幫手啦咁樣。我陣間就咁撳條聲出嚟俾大家睇下，好嘛？好啦，咁啊多謝 Facebook 朋友今晚支持啦嚇，咁啊睇到呢一刻都抵咗好多啦！喂，真係，不如咁啊，我聽日出 po 喺 Facebook 出個 po，我哋眾籌
眾籌6000啦，我都係我自己出零頭咯，好嘛？真係夠數嘅説話咧，我就喺 eBay 買翻嚟，好嘛？咁然後咧就每晚擺喺度，然後我哋收工咧，亦都可能會 set 部 cam 喺度睇住佢睇一個禮拜。咁之後邊個出得最多錢嘅，我就送俾佢，好嘛？6000唔係好難啫，我估係咪？一人嗱，我哋每晚都要幾千人睇緊啦，嚇1萬幾千咁，一人1、2蚊都搞掂啦。OK， 得唔得？嗱，同意嘅話喺我哋而家 mmonpoint.com 同意嘅話打個1字。OK， 嗱，我希望你認數喎，打個1字嗰啲，之後就會我諗一個 logistic 點樣可以一人俾50萬蚊、100蚊咁就夠6000蚊。好啦，聽電話啦嚇，得唔得？呢位叫做 Adrian，Hello Adrian，Hello 潘生，喂，點啊？可唔可以大聲少少？有啲細聲。有啲細聲，而家咧好唔好啲啊？而家 OK 啦，而家 OK 啦。好，點啊？冇，因為咧咁我就想麻煩你哋咧，可唔可以幫我check 一 check 我表妹咧會唔會俾人哋落咗啲嘢咧？因為咧佢近呢年幾2年咧，突然間有個急病，就要經常醫院，後尾咧就直情係條腸穿咗，咁就變咗做腹膜炎。但係咧佢就好奇怪，醫生要佢留醫咧，佢點都要日日每一日，因為佢嗰個病咧要每日翻去醫院裏邊咧，早一次夜一次要吊嗰啲針藥嘅。咁但係咧佢每一晚咧都要向醫院請假，就翻出嚟去見某一個人。咁呢個人係一個真實嘅人嚟嘅。咁咩人嚟㗎？咩人啊？呢個係咩人？呢個人係佢以前讀書時候咧嘅一個童軍領袖嚟嘅。咁佢近呢年紀咧就即係投放咗喺呢個男士身上面咧好多金錢啊，但係正常一個醫生話明你呢一個病係會死嘅，但係佢都點都要向醫院請假見呢個男人咯。所以我就想拜託下你或者高齡人士可唔可以幫我睇下佢係咪會俾人落咗嘢？因為佢啲面色咧最近新年見過佢一次短暫時間咧，哇！佢嗰個塊面咧係凹咗入去，同埋塊面咧係白到成張紙咁樣嘅。嗱，我哋理性啲先。我明白，即係好似一個金錢嘅糾紛，我明白嘅。唔係淨係金錢啊，我覺得係一個感情嘅事，會唔會係佢中意嗰個男人咁嘥幾錢喺身上邊都冇問題嘅？有啲人會咁係可以係咁樣嘅喎，啱唔啱啊？係可以。我完全明白呢一樣嘢，但係咧佢嗰個醫生講到明係會有生命危險，佢都係要去點都係要見呢個人咯。唔係好啊，你咪問佢咯。喂，點解你係都要見佢咧？咁有冇問過佢個答案係咩嘢咧？問咗啦，我哋有問過。係啦，個答案即係佢就話佢又話同呢個人冇任何關係嘅，但係就點都係要見呢個人咯。我就唔知點解。即係因為佢同我細妹又比較 close 嘅，咁我細妹又試過去口風，但係佢點都話同呢個人冇關係嘅咯。但係就點都係要見呢個人。唔係咁見佢會做咩㗎？嗰晚見好咁啊，見一見咁會做啲咩㗎？完全唔知㗎，完全唔知，完全唔知。係啊。咁但係佢有冇即係不斷俾錢咧，定係點樣啊？不斷俾錢。俾咗幾多？個數目唔少。例如咧，知唔知？我諗首期都夠㗎嘛。首期都夠，即係幾十萬咁啦，最少係咪？係啊。嚇！但係佢係即係佢，就係咁咯。我都唔知點樣幫到佢，因為我見到我阿姨嗰啲精神好大壓力。即係我都唔係好想，即係我唔係想去特登專登諗呢一個方向。係。但係我哋已經用晒啲理性勸住呢個人，但係呢個人都仲係用一啲好唔理性嘅嘢去做嘅事，咁我先至唯有用啲比較唔科學嘅，就去睇下咯。好，我明你意思嘅，我明嘅，係啦，係啦，好俾佢睇下咯，冇乜問題嘅。等睇下知道有冇人落咗嘢咁樣係嘛？咁如果落嘢就係純粹話金錢嘅啫，即係冇感情關係係咪？應該就冇啦咁樣。佢話係咯，佢話冇咯。咁呢個女士好多錢嘅咩？
唔係啊，出咗即係佢讀完書出嚟做嘢年幾嘅咋，即係用啲去銀行借錢啊，去借高利貸啊，都照去咯。即係有啲係有一件就好離譜嘅，向高利貸借10幾萬，但係實質得幾萬蚊攞翻喺手，都照去。但係咁樣，我覺得會唔會好唔理性咧？即係完全係沉咗落去。即係我明白感情嘅事會令到人好迷失，冇錯。我完全明白，但係都係勸喻咗，但係都係好唔理性嘅時候，咁我咪唯有尋求下有啲呢啲方法咯。都係嘅，即係睇下會唔會真係，因為我聽你哋節目咁耐，都聽過好多啲古靈精怪，都會有啲咁嘅問題，所以嘗試下尋求下呢一方面嘅幫助啫。好啦，總之就佢有啲唔理性嘅行為做咗呢件事啦，咁啊身體又越嚟越差啦，係嘛，個狀況就點啊凹晒咁樣，人乾咁樣，係咪意思係會咁樣？係啊，係真係人乾。咁醫生佢斷咗一個咩症咧？佢話係落鬱病咯。吓，呢啲會死人㗎喎。係嘛？係啊，但係佢都係一定要請假出嚟，我都唔明。醫生話一定要佢留醫，佢都唔留醫，點都係要出嚟。但係佢出咗嚟就唔係翻屋企嘅，可能會翻屋企裝扮完之後就去見呢個人咯。就係咁。好啦。咁就試一試啦。咁好，唔該晒。另外咧，我想分享翻咧，咁我從事飲食業嘅，咁我喺10幾年前入行嘅時候咧，就啱啱喺一啲小店度做咧。喺呢間小店咧，我自己親身咗經歷一件。咁另外2位同事咧，就喺另外一晚咧，就發生咗一啲事嘅。好啊。咁我講我自己個單先啦。咁我個單咧就係有一日朝頭早，因為我哋朝頭早開市咧，就有4個同事，2個廚房2個樓面咁樣嚟開市嘅。係。咁到咗11點食飯咧，咁就佢哋話想出街食，咁我話得啦。咁我睇住間鋪，你哋出去食啦。咁我喺廚房度整理緊啲食材午餐嘅時候咧，咁啊突然間我聽到後面廚房嗰棟後門，佢嗰棟後門咧係一棟不鏽鋼嘅鋼門，實心嘅。我聽到好大力嘭一聲，係俾人哋拱開咗。咁嗰棟門咧就撞咗落個星盤嗰張台嗰度。咁跟住我就聽到有啲人拖嘢入嚟嘅聲，我心諗：咦，今日啲三文魚咁早到嘅？咁我後尾眼尾睄一睄咧，真係有個人企咗喺我後邊嘅。咁佢仲要着住牛仔褲，着住對類似 Timberland 嗰啲 boot 咁樣嘅。咁我係咁於是同佢嗌咗一句：你等等，我即刻入嚟簽單。咁我喺1分鐘度咧，咁我搞完手，我即刻入咗去。但係當其時咧，咁成個廚房咧係冇人嘅，咁棟門亦都冇開過。咁啊突然間有個寒意咧，就由我背脊升到上個後尾枕啦。就呢一單就我比較輕強嘅，咁就發生喺我身上面啦。咁另外有2位同事咧，就喺夜晚，咁我哋嗰間鋪咧就開到深夜凌晨嘅。咁到咗12點幾咧，咁佢哋咧就要上貨倉攞嘢。個貨倉咧就位於成間鋪嘅樓上個閣樓，但係咧就冇其他路上去嘅。佢哋要經過一個水吧台，擔張凳上去，擒上個天窗擒入去嘅。咁當其時咧有位同事咧，咁佢就入咗間房啦。即係擒咗上去嘅，咁另外一位同事咧就企咗喺張凳，半個身喺個閣樓，半個身喺下低。咁啊突然間咧，企喺張凳嗰位同事咧，突然間聽到有把男人聲問佢哋：你哋2個喺度揾乜嘢啊？咁佢都打咗個突嘅。咁佢咧以為後面樓下面張台啲有人同佢講，咁佢就不以為意。因為當佢聽到呢把聲之前咧，佢就問咗幾句，喂，你哋樓面有冇需要幫手攞埋啲餐具落嚟啊？即係外賣餐具嗰啲啦。咁突然間有把男人聲同佢哋講：你哋2個都揾乜嘢？咁佢都打咗個突噶啦。咁啊照攞完貨啦，咁就攞晒嚟咧。咁佢落咗嚟，咁閣樓上面嗰啲同事咧就落咗嚟，最後尾落嚟啦。咁佢熄翻晒燈，咁佢望翻入間閣樓嗰間房咧，就有對眼望住佢咯。淨係對眼啊？淨係一對眼？係有一對眼望住佢咯。咁喺邊個位置咧？嗰對眼係
喺邊度望？佢直情係因為佢間係間房嚟㗎，即係譬如類似一間睡房，你熄晒燈，伸手不見五指，咁啊零零舍舍有對眼望住佢咯。係。咁啊後尾呢個同事咧就唔知咩事啦，隔咗幾日咧，神不守舍咁樣咧，成隻手咧就擠咗上嗰個扒爐嗰度。嚇！咁點啊？鋸落去。咁咪成隻手煎咗落個扒爐度嘅，成隻手就受咗傷咯。係煎咗落個扒爐度咯。哇！神不守舍。喂，咁呢個地方嗱兩單嘢啦，咁啊喺邊度咧？你呢個小餐館？佢其實係喺女人街嘅啫。女人街嗰啲樓上鋪嗰啲啊？唔係地鋪嚟嘅。地鋪嚟㗎。係啊。佢嗰間鋪好古怪嘅，咁夜晚開市咧，咁我哋全部同事，即係廚房嘅同事咧，會喺晒啲明檔，即係譬如雲吞麵嗰啲，你會見到我哋煮嘢食嘅位置嘅。咁裏邊廚房咧就冇晒嘅。咁我哋喺個明檔出邊咧，就會不停聽到咧啲雪櫃開閂嘅，即係佢又唔係好大力，輕輕開一開，跟住扮翻埋，開一開扮翻埋咁樣。我哋行入去就冇人嘅。咁犀利？就係咁啦。即係玩到咁大㗎吓，咁犀利。係啊。但係呢間鋪咧，啲生意咧就出奇地好嘅。係咧，我都覺得係啦。嗰陣時佢大約35個位嘅啫。咩叫35？但係咧每個月，佢座位客人得35個位。得35個位。係啦，咁佢咧生嘅營業額咧每個月都有60至70萬嘅。食咩㗎？拉麵咯，日本拉麵啊，壽司咁樣。係好好食嘅，定係唔好食都咁多人咧？唔好食到咁多。嗱，呢個好重要啊！呢樣嘢問題，呢個普通咯，普通，即係唔至於可以咁多人食嘅。唔似咯，但係真係好古怪嘅。你而家嗰間鋪仲有冇做啊？冇做啦，咁嗰間鋪亦都易咗手嘅，亦都係一間食肆嚟嘅。而家食咩？佢而家好似係食一啲蒙古羊肉拉麵。咁而家呢間鋪又點咧？個生意知唔知咧？我唔清楚，因為嗰陣時我哋做咧，佢由一間鋪咧，吞併埋隔離嗰間鋪，變咗做打通咗兩間。喂，會唔會養鬼仔啊？有冇？冇，個老細冇呢啲嘢嘅。即係唔係搞啲古靈精怪嘅？唔係呢啲古靈精怪嘅。係咩？咁即係可能本身已經有嘅，唔係佢特登養嘅。唔係。哦。因為呢個老細就比較正派啲嘅，即係有文有路，唔係古靈精怪。我哋又冇裝嘢，即係我哋有上過閣樓睇咧，冇聽你哋節目講咩糖啊，乜都冇嘅。乜都冇嘅，就係有啲咁嘅。因為佢個門口，你正常日本餐廳咧，佢有一啲電子鐘會有講一西馬些咁樣。成日咧朝頭早開市咧冇，即係我哋喺晒入邊咧，嗰個鐘咧會自己響咯，會講一西馬些咯。我哋望個電動門都冇開，但係嗰個感應鐘咧會講咗句日文出嚟咯。咁但係咁好生意，點解唔做咧？點解最後又執咗佢咧？應該係租約滿咗，咁樣啫。因為佢都做咗成我嗰陣時18歲，佢都係上年頭先至易咗手嘅啫。賺夠啦，可能係嘛？可能啦。同埋仲有一單就係尖沙咀半島中心，即係中國城嗰個。又係呢度，好勁噶喎！係啊，嗰陣時我啱啱入行啦，咁做酒樓啦，真係做翻中菜。咁啊，當其時咧，咁佢而家嗰兩間酒樓都仲喺度嘅。咁嗰陣時10幾年前都好流行啲師傅中意賭兩手咁樣啦。咁樣咧，咁佢哋咧會每逢禮拜有一週末咧會有一個賭局嘅。咁有時賭得太夜咧，啲師傅啊〜會直情留咗喺裏邊瞓。試過好多次咧，有啲師傅喺裏邊瞓咧，佢話3更半夜咧有把女人聲嗌佢哋全名咯，周不時都係咁嘅。叫全名咁串啊？係啊。OK。即係佢哋咁，佢哋就冇應嘅。咁即係大家翻嚟都係攞翻呢件事出嚟講笑。喂，你哋琴晚聽唔聽到啊？佢係啊，佢又有嗌我咁樣咯。即係兩條麻甩佬喺間廳房裏邊瞓，會有人嗌佢哋全名咯。咦？我等醒一醒起嗰度係咪而家係有個雀館噶嘛？都係嘛？
佢唔係喺地庫嗰間，佢喺樓上嗰兩間，直情喺中國城樓下嗰一間。即係再落就係嗰個麻雀會啊嘛，係咪？意思係咁樣？唔係我哋麻雀會喺下邊啦，咁我哋喺樓上2樓嘅，係啦。OK， 即係同一等啦，同一等咁樣啦。同一等啦。哇！咁同埋咧，咁我哋我哋做嘢嗰陣時咧，夜晚收工咧，就要鎖住個廚房門嘅，咁就任得大廚同埋店裏邊個總經理，即係店長啦，先有鎖匙開門嘅。係。咁直情試過有個師傅翻到屋企咧，收到電話來電顯示咧，就係個廚房裏邊個電話打俾佢咯。佢見到都唔夠膽聽啊，就係咁咯。個廚房裏邊打翻俾佢？係啊，冇人噶啦，因為嗰道門鎖實咗啦。咁個大廚同埋個店長有鎖匙，但係個開門嘅啫。來電就係嗰個電話嘅電話 number 啦，咁樣。係啦，冇錯啦。哇，幾堅喎！喂，好啦，多謝你嘅交貨。咁我 in return， 我聽日揾個高齡人士望咗張相之後咧，咁啊聽日聯絡翻你啦嚇。好，麻煩晒潘生，唔該晒。OK， 好多謝電話先。好，OK，拜拜。好啦，好心急啦。我哋嘅同事咧就阿子宇咧就已經到咗現場啦喎，好似係咪？咁啊翻嚟之後睇下佢點樣。咁啊唔係淨係電話喎，佢要喺現場，我哋用 Skype 係咪？係啦，佢會用視像同我哋直接通話，揾埋阿培宇姐姐出嚟啊！咁究竟佢兩個係咪已經喺短短嘅10分鐘裏邊已經培養咗一啲特別嘅情緒咧？翻嚟就知㗎啦。好，翻嚟見啦。潘兆聰，恐怖在線。人有人講，鬼有鬼聽，依然係每晚人鬼共用嘅時候。由而家到凌晨1點 www.edmonton.com 好大個網，恐怖在線。頭先唔知大家有冇睇到我哋 Hot Base 好大個網個全新節目啦，咁啊啱啱就第2集出現啊，有劉南光同埋靚太羅永嫻嘅千里姻緣靠在線啊，話佢呢個節目咧越嚟越精彩噶啦，咁因為咧越嚟越多唔同嘅演藝嘉賓會上嚟，咁所以咧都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喺呢個網上平台裏邊咧另一個新節目啦。咁啊頭先係見到阿小豪哥啦。係啦，記得我小豪哥曾經上過我哋恐怖在線啦，大概都個零唔係乜個零2年前啊，嗰陣時仲喺舊嘅地方啦，太古城嗰邊啦。不過提翻小豪哥咧，有一樣嘢即係題外話啦嚇。咁啊有一次我當時我話未真正認識小豪哥嘅，但係有一次咧，我哋應該係飛去泰國嗰次係啲靈探團定係咩咧嚇，都應該係噶啦嚇。咁喺泰國機上邊咧，咁啊突然間小豪哥叫我喎，咦咁咪？錢小豪喎咁樣嚇，咁啊打招呼啦，咁跟住佢即刻咧，竟然喺個袋裏邊啦攞咗我本書出嚟，叫我簽名添。哇！我真係覺得受寵若驚，竟然間即係佢出 trip 嘅時候帶咗我本書，仲有喺機上面撞到啊！咁啊好多謝小豪哥啦，咁啊希望啊遲啲都會再喺我呢個節目咧分享下佢嘅靈異個案啊！咁啊亦都預告定俾大家知啦 ，Hot Base 好大個網嚟緊，仲有其他唔同類型嘅節目咧會出現嘅，所以希望真係做到一個好大個網嘅宗旨啊！好啦，言歸正傳啦，咁啊今晚黑咧有一件事我要揾我同事出去做嘅，因為呢一單嘢咧琴日同前日啊，咁就令到大家都有啲心癢癢啦，掛住啦。喂，點啊？件事搞成點啊？嚇，又話琴晚直播嘅咁樣，好啦，要交代一下咯。咁啊，琴晚黑阿培宇姐姐阿梅女士咧就應承咗我哋咧，就話喺做完節目之後咧，就會喺佢嘅 Facebook 咧再直播睇下佢間屋發生咩事㗎，咁樣係咪先？咁點解哇？琴晚一路都冇嘅咧，我一起身就收到好多人咧
就 PM 我喺啲 Facebook 啊，或者點樣喺度問我，喂，點解琴晚冇直播啊咁樣？咁由於我啱啱起身咧，我就未了解到件事啊，就唔知咩事，我都要晏晝下揾阿 Eric 聯絡下，喂，係點解阿姐姐冇做直播嘅咁樣？咁我知大家對呢件事都好關心噶啦。咁啊，其實咧個原因就係好可能佢係瞓着咗。又唔知點搞就 set 錯咗啲嘢，所以咧又睇唔到啦。咁我哋冇辦法㗎，因為佢係一個人住啦。咁再加上我姐姐本身咧，佢對呢啲咁嘅電子產品嘅嘢又唔係真係咁熟悉啦。咁所以做唔到咪就係做唔到，或者佢以為係做咗撳出嚟，又點知係做唔到喎咁樣，咁咪冇咯，係咪？咁係咯，即係大家好緊張係嘛？點解冇啊咁樣？咁呢個我哋控制唔到噶嘛，咁所以希望大家明白啦。咁為求我一陣間希望阿培宇姐姐真係做到呢件事啦，我諗咗個方法啦。好啦，請我嘅同事阿子宇過嚟先，我又要用到子宇啦嚇。呢個方法咧，一定今晚應該可以話有得睇。點解咁做咧？喂，子宇點啊？喂，冇咁大聲得㗎，sorry 啊，緊張啊，太大聲啊，緊張。係啦，咁我要 make sure 呢件事做得到咧，我就諗咗個方法啦，就係一陣間子瑜，唔該你直情入去大圍揾下姐姐啦。好，好嘛，好，我未試過咁樣單槍匹馬出去。好嗱，我就派子瑜一陣間就直情要揾阿培宇姐姐去佢屋企，因為阿子瑜上次冇去到噶嘛，係咪？係啦，咁你去，唔該你幫我 set 好咗個機，話俾佢知。啊，其實你應該 set 好咗就走啦。係，咁等佢唔好再喐啦，好冇？冇問題。係啦，咁啊陣間咧，仲要揾阿子宇咧，就攞埋一個咧，嗰啲叫廣角嘅 Y angle Y angle 係啦。咁因為咧，佢琴日自己 set 或者前日我哋睇到嗰個鏡頭咧，其實咧就都唔夠 Y 啊，唔夠 Y 到我哋睇唔到佢有冇真正出過去廚房或者佢嘅廁所，同埋佢棟門有冇着燈啊？點樣嗰啲係我睇唔到嘛。咁所以咧，我就不如咧整個 Y angle 啦。我攞個最靚嘅位應該係啦，咁就睇晒成間屋，就好清楚究竟佢自己有冇出過嚟，佢自己有冇開過燈。咁就一了百了啦，事情係最清楚啦，係咪？冇錯。嗱，咁一陣間係交俾你啦。我最多犧牲個 Y angle 嘅啫。嗱，唔係啊，有人話阿子宇你要犧牲埋咩色相？唔似 Y angle 啊，犧牲埋色相。我會捉圖嘅嚇，我會捉圖。同埋我哋即刻會 share 翻專頁，咁樣一定睇到啦，係嘛？係啦，一定會即刻睇到。未節目完都睇到啦，可唔可以咁講？確認咗 share 咗先叫阿子宇走，係啊，係啦，冇錯啦，咁就好清楚成件事啦，係咪？好啦，咁但係咧，琴晚我哋睇嗰條片嘅時候咧，佢話邀請子宇過夜會唔會？嚇，陪佢，佢陪你，係喎，唔知會唔會啦？咁你自己決定啦，你中意可以陪阿梅小姐嘅，佢屋企都幾大嘅，我驚睇 A1 有我。OK， 你自己決定。喂，但係我哋分析下條片先啦，好嘛？好，因為佢拍俾我哋呢條片咧，喂，其實咧，我只睇落去或者同阿子一齊睇啦，好可能係佢自己嚟過成件事。係佢自己開燈，自己行出去斟水，自己閂埋門。嗱，不如你講下啦，子宇。嗱，因為我琴日剪，我而家放緊呢條片咧，我剪過嚟㗎啦。因為咧，嗱，點解會剪過咧？因為我將佢有好多，因為好長㗎嘛，因為咁我。你播未剪嗰條？我播剪一條。咁呢條咧係啦，冇咗啊！一開始已經係咁樣噶啦 ，set 好咗噶啦，係啦。咁咧我當然剪走咗啲好多空白位啦。咁啊，最緊要講我哋講嗰啲啦。咁呢度咧，我已經放大咗條聲添嘅。嗱，啱啱咧你見到咧嗰個位咧，本來好光噶嘛。係啊。佢咪有個半光，跟住見到全黑嘅。再睇一次。嗱，我刪咗音樂先啊，刪音樂先。OK，嚟。嗱，見到光啦。係咯。跟住咧，佢入咗房啦，應該係入房之前去熄燈啦。好聽到清楚，熄燈掣，嗒一聲。聽下，係啦，聽一次，嗱，聽一次。好明顯係啦，平排咁閂咗燈啦。咁你見到呢個，我當你半光狀態啦。因為點解會半光咧？因為佢未閂房門。嗱，而家閂埋房門就真係全黑啦。全黑。隱約見到中間咧有一點咧係嗰個燈掣有發光。係啊，冇錯。嗱，我已經剪咗噶啦。佢呢度咧，如果你再play 翻 back，你會聽到佢係開翻房門嘅，又變翻半光狀態。係啦，你聽下呢度。報聲，佢喐咗鏡頭，係啦，跟住繼續聽聲，我唔講嘢住。聽到係有水喉聲，水喉冇錯啦。佢應該係去洗手間或者係洗手或者洗個面啦。
咁呢度係開房門入個洗手間嘅，所以半光啦。呢個有時候係咯。好啦，到佢出翻嚟啦，冇咗水聲啦。佢係開翻光、開翻燈嘅。而家啲咩聲啊？環境聲。都係水聲，環境聲。佢有啲車過嘅。係啦，周不時。我聽到拖鞋嘅。拖鞋聲行翻出嚟，即係去完洗手間可能。係啦。咁佢開翻燈啦。係啦。咁成個片其實咁樣就完㗎啦。喂，咁你係成個人嘅動作嚟㗎喎。係啊。同靈界照佢冇關係喎。係啊。係咪咧？係啊。係啦。但係聽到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其實佢係好似唔好記得佢自己出過嚟佢嘅洗手間，佢係唔係好記得佢有做過呢樣嘢？冇錯。嗱，如果真係嗰句 sleepwalking，即係話啲夢遊嘅話咧，咁唔該啊梅小姐就去睇醫生啦，係咪先？喂，真係噶嘛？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唔緊要，我哋再俾多一次機會，好冇？因為好可能，因為呢個其實即係我估計嘅，但係其實即係好吻合，因為好生活啊，呢樣嘢。真係㗎，即係夢遊就唔關我哋事㗎嘛，啱唔啱先？咁但係唔緊要，我哋都信多一次，好可能佢真係有嘢啦，係咪？或者呢啲唔係佢嚟嘅咧，因為我睇唔到嘛，都係。係啦。咁所以真係我哋為求要得到個真相咯，好冇？咁啊真係要犧牲個子瑜，未必犧牲嘅，係喎，可能係唔知邊個犧牲啦，可能係佢犧牲喎。我早收工咗啊，會我作息完走得㗎啦，我跟住翻屋企㗎啦，翻屋企啦，好嘛？咁你而家即刻入去，好，咁我哋睇埋現場環境，你同佢傾一次，因為佢就話好肯定佢自己冇熄燈瞓覺啊嘛，件事係咁樣嘛。好啦，嗱，做埋呢次好冇？好。如果今晚即係知道成件事原來係人為嘅，咁我真係 close file 啦，係咪先？多謝阿梅小姐帶咗俾我哋2萬嘅題目啦，係咪？我哋會一會佢。好啦，咁我唔該你，而家出發咯。係啊，出發㗎啦。好嘅，唔該子瑜。拜拜。好，拜拜。係啊，嗱，我哋好認真地做㗎，呢啲嘢唔係講笑㗎，即係我哋都會相信佢所講嘅嘢啦，咁都為求嗰件事係咪真係咁堅先？咁表面睇落又似唔係啦，因為解釋到嘅喎，成個動作所有都係啲人為上邊嘅嘢嚟嘅，咁樣係咪？唔緊要啦，我哋咪即係大家既然想睇想了解啊，咁咪做一次啦。反正啊，只要又有車，咁然後大家又想睇下佢直播嘅時候嘅情況會點樣，好嘛？咁樣做咯，好嘛 ？OK， 好，咁一陣間喺收費時段嘅時候啦嚇，就會睇到阿子瑜咧就喺阿梅小姐屋企，好啊，咁樣幫佢 set 一 set，睇下件事會係點樣啦。喂，咁今晚咧都有一位嘉賓咧喺第一節裏邊同我哋傾偈嘅，因為其實咧就嗱而家係3月初啦，咁3月初嘅時候咧喺日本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日子，一個節日咧就即將會係喺呢段時間裏邊進行嘅。咁呢個節日咧表面上嚟講咧同靈界啊其實表面都有啲關係，唔好話表面冇關，其實表面睇落都有關係。因為咧好多時大家諗起一啲古靈精怪嘢，尤其是日本啦，就諗起嗰啲人偶娃娃啦。係啦，又係呢個話題啦。點解咧？因為3月嚟緊呢2個禮拜咧，就係啲日本人準備啲人偶娃娃嘅節日，叫人偶節啦。咁我哋今日咧特別都想講下呢個話題咁樣啦。當然啦，日本嘢梗係揾阿 Paul 嚟傾下啦。Hello， 藍素朗。Hello Evan， 我想問睇唔睇到，聽唔聽到啊？嗱，聽就聽到，睇就暫時睇唔到喎。點解嘅咁邪？我就見到自己喎，呢度係。嗱，我哋睇一睇先，唔緊要，我聽到你聲音先啦，一陣間睇下。好啊，見到就見啦。好啊，見到啦，見到啊嚇，見到啊，終於。哦，而家先打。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定點樣㗎？好，我就聽到嘛，清楚嘛。哦，阿 Cam 你唔係阿 Cam， 阿 Paul 你有冇 Cam 啊？有啊，我着咗見到自己喎，其實係。我哋見唔到你喎，暫時。我見唔到你阿 Paul，我就聽到你把聲，見到你，見到你張圖。係咪撳邊邊咧？見到你張圖啊？係啊，因為你撳翻個鏡頭開翻，我哋先見到你嘅，係啦。係啦。我見張圖啫喎。係咩？唔緊要，你哋講住先，我教一教先。好啦，講住先啦。好，講住先，我哋。喂，好啦，阿 Paul，喂，其實正式嚟講，呢個人偶節咧係有冇特定係邊一日㗎？其實係3月3號嘅。咦，過咗咯喎！係啊，嚴格嚟講係過咗嘅。咁3月3號咧，就我睇翻先嚇。咦，我真係點樣可以撳到影像？冇理佢啦，我哋講住先啦。好啦。嗱，3月3號。哦，影像同聲音都同時冇埋啦。點啊？可能撳走咗嘛，Paul你嚇？再嚟過啦，我哋再打個俾佢咁樣好嘛？原來大家都對啲科技上面係需要適應嘅嗱，因為得唔得？翻咗嚟未聽到喎嚇。嗱，雖然話過咗啫，
但我知咧，其實咧呢啲人偶節嘅嘢咧係即係佢一路都會做嘅。咁同埋咧，亦都有好多人咧，佢哋喺呢個時間裏邊咧，都仲會同啲洋娃娃嚇，即係佢哋會繼續去點樣講啊？做啲祭祀啦。因為佢哋本身咧，其實咧呢個人偶嗰個作用咧，就好似我哋中國人有啲咁嘅做法嘅，就話將一啲唔好嘢咧，就寄居咗落呢一個人偶嗰度。咁然後將個人偶咧就送咗落啲河啊，咁啊呢啲地方嘅水嘅地方就送走佢，咁啊寓意咧就將一啲唔好嘅嘢就拎走去咁樣啦。咁呢啲咧某程度同我哋可能係中國有啲法科上邊咧，其實就藏咗啲嘢唔好嘅嘢咧，就落可能都係一個嘅洋娃娃啦，即係未必洋娃娃，可能一個人嗰啲叫咩稻草公仔係啦，應該咁講啲稻草公仔。咁然後咧就可能係代替品啦，又或者叫啲咩叫揾替身之類嘅嘢咧，就用咗落呢啲咁嘅方法上邊咧，就希望個靈體嚇知道啦嚇，呢個咧就係一個代替品嚟嘅，咁啊等佢收啦咁樣。咁寓意大概都係咁樣嘅。咁但係由於咧喺日本有太多因為呢啲咁嘅人偶啊，因為你諗下佢寄居咗一啲唔好嘅嘢落呢個人偶度，咁但係你唔知道人偶會去到邊度嘅喎，即係可能係隨水一路飄啊飄到唔知邊度。某時某日有個小朋友或者喺河邊裏邊咧就執咗啲咁嘅人偶翻嚟，咁但係由於寄居咗啲唔好嘅東西落去，説話可能係一啲嘅靈魂啦或者一啲殘餘嘅一啲點樣講啊負嘅能量啦喺裏邊嘅説話咧，咁你執咗翻屋企，會唔會好容易就係因為咁而令到嗰樣嘢嗰個靈界係出現到咧喺間屋？咁呢個好自然嘅事，咁所以就變咗好多呢啲咁樣嘅傳聞咧，一路喺日本出現啦。我講得啱唔啱阿婆？得唔得？得唔得啊？咦，睇到喎！又睇到啦！我睇唔到你喎。睇到啦，終於。喂，原來我撥打過嚟至得啊！哦 ，OK， 得唔得？咁但係我要大聲少少，因為嗰個 earphone。好啊，大聲少少。係聽到，好清楚咯。好清楚而家。咦？你收咗錢啊 ，Nike？係唔係我點絕啦？俾大家睇啊嘛。OK， 啲咖啡唔係上次嗰啲噶啦，上次用過 Skype， 放心啦，冇過期嘅。OK，咁講翻人偶節，咁我頭先講咧，3月3號，見到自己喎，見到啦。3月3號就係一個叫做女兒節啦。係啦。咁因為本身女兒節佢哋係會擺一啲叫人偶出嚟，咁所以有時候叫人偶節啦。咁其實我睇翻知道咧，原來中國傳過去嘅，原來中國本身嗰個節日咧係叫做上字節嘅，個字字咧就應該係我哋自己個己字，但係封咗嗰個口字嗰個字字咁啦。咁 anyway 唔重要，上字節就係本身話咩皇帝就軒轅皇帝嗰個皇帝嘅一個3月3號生日啦。咁就原本係祭祀遊山玩水，咁就傳咗日本就變咗女兒節。咁簡單女兒節嗰個。講到少少背景，我先講啲恐怖嘢啊！咁嗰個背景其實佢係嗱，畫面見到啦，即係嗰啲公仔咧。咁女兒節其實係叫做咩祭咧？係叫初祭，初係初料嗰個初，比較好多筆畫嗰個。咁呢啲叫初人形。咁大家都知道人形即係解日本解人偶啦。咁啊初人形就係女兒節會擺出嚟呢啲咁嘅公仔啦。咁啊就講少少有一個都算係都市傳說喎，但係就我有對個真實性係有啲存疑嘅，但係都講分享下。咁佢話咧3月3號點解會3月3號咧？就係話以前咧漢朝嘅時期咧，咁咧就係有3個女仔咧，三姊妹嚟嘅。咁佢哋喺3月裏邊連續3日咁就去世咗。係咁咧，咁所以呢個風俗咧就係話漢朝咧傳咗去日本度嘅時候咧，日本咧就喺3月3號咧就係擺呢啲。咁叫人偶啦，叫女兒公仔啦，即係咩意思咧？即係等於祈福咁啊！即係話好似個替身咁。係啦。咁係啦，如果即係而家現代都一樣啦，即係佢哋擺個公仔，除咗好睇啦，亦都祝願嗰個女孩子有一個即係叫保護佢嘅一個保護天使咁啊，守護天使咁。咁有咩嘢都係嗰個公仔幫佢擋咗。咁但係少少規矩，其實擺咗年之後咧，其實理論上佢一路成長咧，仲係女兒期間第2年都要擺嘅。我要做3年㗎，可唔可以咁？我問翻佢哋理論上國旗一路枕住擺咯，佢枕住擺嘅，枕住擺個大個位置，因為佢話有一啲講法就係會變鬼故嘅。點解會變靈異事件咧？就有人就話，如果個過程裏邊咧，就有1年冇擺啦，咁可能嗰個人偶嗰個點講啊？即係你灌注咗嗰個愛喺度，個思念喺度啦。咁試過有人就冇擺嘅時候咧，或者唔記得擺啦，就夜晚就發噩夢。咁跟住咧就夢到一個人偶咁出嚟，即係有啲可能投訴啊，各種各樣啲咁樣嘅狀況咯。
喂，但係係咪每個日本人都會做呢個儀式嘅，定係有啲都唔做嘅咧？其實我問翻佢哋咧，其實真係咁講啦，家境要 OK 至做到嘅，其實貴㗎，好貴㗎，係啊，即係幾萬蚊港幣一套㗎，幾萬啊，去到真係係啊，萬聲港幣㗎，我所知係有啲係幾十萬yen啊，咁我再貴啲都有嘅。咁如果大家想睇，譬如去日本叫淺草嘅地方，咁嗰條街咧專係擺呢啲嘅叫做人偶啦，咁所以3月就有人偶節，其實過咗幾日咁，但係都唔重要啦，都爭幾日啫，我哋都而家過咗12，都係3月6號啫，當應節都可以講一講啦。唔係，因為我知道佢哋喺人偶即係3月3號附近嗰1-2個禮拜已經開始做嘢㗎啦，已經係佢哋要係啊，冇錯，係嘛？係咯，冇錯。3月3號做，於3月3號就已經係擺嘅啦，已經係咁啊，即係叫度過呢個咁樣嘅，佢哋叫做一個大日子啦，可以咁講。咁但係一講人偶，咁啊大家即係某程度上咧，睇呢個節目嘅朋友們都會想像到同啲靈異有關，因為我諗呢個節目都聽唔少關於某日之百貨咧，咪有個人偶嘅，冇咗唔怕講啦。啊冇咗，應該係3月係咪？係咯。係啦，3月咁有人講就係喺我唔記得係底層定係玩具部嗰層啦，就話嗰個原本有個罩住嘅嗰個日本洋娃娃就出咗嚟咁。咁我諗可能佢嗰個即係我又唔講太詳細，因為大家都混亂啦，同埋都唔係聽呢啲資料。咁過去喺度講過一個叫做谷人形嘅一個靈異個案啦。咁其實嗰種叫市松人形，市松人形簡單講就係冬菇頭嗰種着和服嘅公仔。咁3月當時擺喺百貨公司，我冇見過啦。相信啲人成日話嗰種公仔，咁嗰種公仔可能又對眼比較陰森咧，因為有啲係真係用真嘅頭髮做咁，所以佢陰森變咗各種各樣嘅傳聞。但我要問翻當地人咧，咁個人偶嘅一啲鬼故係有，但係佢話百貨公司好似我哋所講會走出嚟咁又反而冇聽過，只係聽過啲百貨公司嘅櫥窗公仔。有啲人話聽到會喐，咁就聽過咯。唔同嘅，因為我哋香港講緊3月咧，一個地方已經好多傳聞㗎啦嘛。日軍嘅係咪咩即係殺人之地咁上緊啊？話係咁講，我唔敢肯定啦，因為即係銅鑼灣個位置咁樣啦。咁但係由於佢就算唔係日軍都好啦，佢因為喺地牢啊嘛。係嘛？佢一路喺地牢咁樣變咗，可能係有本身已經夠陰噶啦。但係因為嗰個地方唔單止係呢個人偶噶嘛，仲有好多人聽過嗰度好多怪事噶嘛。不過其實我寫完少少啦，唔緊要啦，大家都。我記憶中我過去都喺呢個平台講過咧，就係我以前喺嗰度做過暑期工好短時間嘅。咁其實嗰啲同事們就話嗰個廁所有古怪咯。咁後尾再問，其實係一個同學。佢家姐喺嗰度做 full time，介紹我哋做幾日暑期工，負責入啲信寄俾日本人嘅。咁佢家姐話，其實當時3月嗰個廁所係成日有人話見到鬼嘅，即係佢哋員工個廁所。咁呢個就相同人偶冇關，可能本身嗰個地段風水嘅問題呢個係一來同埋我都記得曾經有位嘉賓上過，好似阿翻本66，佢話過佢曾經以前喺嗰度做過 part time 嘅。就回憶翻咧，又話有個保安曾經夜晚就話咧，突然間行下又要搭佢膊頭，咁佢擰轉身嘅時候咧，就見到一個本來着衫嘅公仔咧，就搭住佢膊頭咯，即係行咗出嚟啊！個公仔係搭住佢膊頭啊！呢個直情係櫥窗公仔嚟㗎喎。係啊，跟住佢唔敢做啊！之後嗱，即係嗰啲咁樣啊。呢個節目不叫講鬼故啊，咁我先講一個。相對我覺得幾玄幻，但係唔算好恐怖。但係我講先啦，有時間俾我啊嘛 ，Emma 係嘛？有可以。因為頭先我哋接播時候嘥啲時間。咁我聽有一個係咁嘅，就係話咧有一個男人咁佢原本無事無講，屋企亦都冇擺任何啲人偶啊，乜都冇。日本人啦，咁跟住就發夢。咁啊發夢咧就有個人偶，就頭先所講啲市松人形，即係有個冬菇頭咁樣嗰啲日本公仔啊，就走出嚟。咁咧即係想同佢講嘢咁。咁佢又黑頭髮冬菇頭，但又唔算好陰森。可能佢講乜嘢啊？即係又唔算係厲鬼攞命嗰啲啦。奇怪聽唔明。後尾見個口噏噏，啲夢咧第二日又發，第三日又發，越嚟越清晰，聽到嗰個公仔講嘢。咁佢總共講咗10個數字出嚟。咁就當然唔係買六合彩啦，咁數字係乜嘢意思啊？諗下，寫出嚟，佢記得嗰組數字，起翻身寫翻，原來係組電話號碼，仲要係佢自己嗰個縣啊！因為大家都去過日本都知，就縣市佢之前有幾個數字都係佢個所謂 country code 啦咁樣啦。咁佢咧而家有電話，咁啊再查翻咯。咁查翻原來係一間即係居酒屋咁樣識食店嘅一個電話。咁反正係自己同區，咁佢就姑且。即係叫做冒昧都試一試，就去嗰個地方度，
咁即係揾到個電話係 exactly 係嗰間店，我就問老闆娘，即係趁冇客嗰陣咧，我想問啊，突然間就會唔會啊，就夢到有咁嘅公仔，其實你會唔會有咁嘅公仔咧？咁老闆娘咧就喺佢裏邊咧抄咗公仔出嚟一擺，係咪呢一個？係啦。夢中就係呢個，即係個公仔講個電話俾佢聽，叫過去揾一間店。好啦，未完喎。咁啊，個公仔點嚟咧？老闆娘就話其實係佢父親留落嚟，而邊個俾佢父親咧？就應該個父親嗰個。我唔記得咗係堂家姐定係堂妹定係表妹，即係嗰種關係啦。係都唔重要啦嚇。咁啊，跟住咧就好喜歡個公仔，唔知點解好個表妹就好似啲即係個人可能又嫁錯郎啊，啲人生啊搞亂晒大龍啊咁樣。咁跟住可能屋都唔係住得好好咁啊，費事好中意個公仔，費事抌出就交咗俾呢個老闆娘嘅爸爸。咁啊，個老闆娘爸爸唔在世啊嘛，交俾老闆娘，老闆娘一路保存住。估唔到有個陌生人就嚟到，喂有公仔。咁後尾嘗試下聯絡翻嗰個物主啦，即係佢嗰位親戚啦，anyway， 咁終於揾到咧，原來已經真係重病，都好嚴重，差唔多都離世咁滯。咁跟住見翻個公仔，打翻俾佢，哇！原來事隔咁耐，見翻公仔就哇好感動啊，零零流晒眼淚啦。見翻個公仔唔係好多日啫，一兩日咧佢就病逝啦已經。咁係呢個咁嘅即係。林嚴嘅嗰度唔算係完全鬼啊，咁但係佢個解釋就會唔會係本身即係你知咧喜歡某個公仔咁，可能即係你個思念流出，可能就將有個魂魄喺度啊，有個精神喺度啊 ，spirit 喺度啊，咁會唔會嗰個叫做人偶，即係知道佢嗰個主人都就嚟差唔多啦，會唔會傳達一個信息咁樣去咁轉折去交養一個同區嘅方式啊，咁可以咁講啦。就報夢佢又講唔到嘢喎，所以就大口一噏佢睇到可能佢個口型就係啲數字，結果就有單咁樣嘅古怪事件發生。喂，頭先咧我所講咧就係話咧，日本人將啲唔好嘅嘢寄居落公仔度啊嘛，然後就送走佢啦，就喺啲河道咁啊送走佢噶嘛，本來係咁樣啦。係咁，如果呢啲公仔發生靈異事件，係咪就係話有機會有人執咗呢啲公仔？咁如果啲負能量，因為你寄居咗喺度，你攞咗翻屋企嘛，我咁樣嘅理解啱唔啱咧？即係話啲公仔有靈異事件，係咪真係因為咁解咧？嗱，分幾種先回應 Edmond 你啱啱所講話執翻嚟，即係我聽過一個就係咧，即係有啲執垃圾人咧執咗翻嚟之後咧，個老豆執翻嚟，啲仔女都話：喂，執啲垃圾做乜鬼？咁發覺個公仔又幾新淨，咁啊算啦。即係你知舊年代嘅日本唔係咁富有噶嘛，咁啊放喺度，咁佢屋企有小朋友個女仔咪放喺度咧，但係咧。放咗喺度之後咧，咁屋佢裏邊亦都有個仔啊嘛，個仔係相對有啲嗰個力，所謂高齡人士啦，即係感應到可能見過鬼。咁佢夜晚發夢咧，就聽到咁咧，就係有人喺度講嘢，聽到講嘢。咁佢好相信咧，最終就係嗰個叫做嗰個人偶係個靈體嚟嘅。咁好啦，你話嗰個人偶本身係咪嗰個主人死咗？個靈體入咗去咧，咁當然，如果大家想知聽翻以前我講過咧，叫谷人形嗰個有可能靈幹啦，係有可能啦。咁亦都有可能係其實係一種思念喺度啦，即係嗰個主人未死，但係佢灌住一個。咁另外一種可能性就係，因為佢個樣咁陰森嘅時候咧，咁好多時啲鬼故都係可能啲靈體就咁似人形嘅一個物體嘛，我咪寄居喺度咯。係啦，即係話咧屋企咧，即係叫大家有時唔好擺咗太多呢啲咁嘅公仔嘢，因為太似人樣嘅時候咧，係容易令到佢哋覺得我可以依附入去，因為似人樣嘛，其實係啊。喂，好啦，嗱，喺日本咧好多啲心靈寫真啊嗰啲咁樣啦，咁啊關於人偶嘅都唔少嘅。嗱，我哋輕輕一 search 都哇1000幾百條啊，係咪先？係啦，喂，我睇1、2條啊嘛。好啊，好一齊睇。阿 Paul，你又覺得呢啲咁樣嘅片段堅定流啦？嗱，其中一單咧就係有個女仔啦喺屋企咁啊做緊類似啲自拍咁樣啦，係咪？係。咁啊最後咧嗱，淨係睇最後20秒鐘得啦，好似係啊。留意個人偶，留意咗先啦。喂，係啦，最後就出現咗一個動作嘅，我哋飛過去睇啦嚇。有冇睇過大家呢條片？應該都網上流傳得幾多嘅喎。不如我哋播出嚟睇下先啦，咁樣係睇唔到嘅喎。嗱，睇多次啊。Full screen 播啦。係啦，係啦。咁我哋一路褪過去啦。咁呢單嘢好似係幾耐啊？阿 Paul 你記唔記得？唔會好耐嘅啫，好似係。唔會好耐啊，唔會好耐。2010年後嘅應該。係嘛？睇到係咪最後嗰20條？大家
其實我睇到佢自己喐咯，咪就係係佢自己喐咯。嗱，跟住佢就驚嘛，係啦，係咪咁樣咯？係啦，得唔得？喺咪度？睇到。OK， 你覺得堅定流咧？呢單嘢？喂，通常咧審嗰啲靈異片段啊，啲照片堅定流咧，有時揾阿 Chris 嘅，我又用下佢啲口吻喎。係，因為 Chris 嗰個講法咧就係，點解嗰個鏡咧成日 focus 咧，成日對焦住嗰個人偶先？咁係咪有啲即係估到個人偶有咩古怪嘢先？即係佢預計嗰度有嘢發生啦，咁咪成日對住自己嗰度係咪？係啦，你預計係啦，咁你片段嘅時候，佢就係預計，即係如果假設造假啦，佢預計最尾有嘢睇啊嘛，咁個鏡頭咪 pan 埋去，咪 zoom 埋嗰個。我唔識聽佢講日文啊，我唔知佢會其實一路都介紹緊呢個公仔嗱，呢個公仔我邊度買嘅，邊度買咁，所以佢一路影住啦，會唔會係咁樣咧？我真係冇留意佢對白喎，但係我又唔，我就咁睇個影像咧，尤其是佢喐得真係比較流啊，所以佢轉身轉到真係比較流啊。即係你唔信嘅呢條片，你覺得唔信嘅？我就唔信咯呢條片。係 OK， 好睇多一條啊！嗱，呢個唔知會唔會個真像度會高啲嚇？嗱，呢條片咧，喺台灣嘅啲媒體上都拎出嚟報導過嘅嚇，就話係直播嘅喎，講緊直播添嚟過，亦係嚇。咁就話雖然係啦，見到個公仔嘅隻眼咧，立一立咁樣轉咗去右邊喎。係。雖然係台灣媒體介紹，但實質上條片就係一個日本人直播嘅時候嘅片段嚟。係啊。係點啊？你覺得呢條片有？我又覺得，又係陰謀論喎，即係會唔會係啲即係炒作咯？你覺得炒係嘛？我都覺得係炒作咯。唔係除咗炒作，有冇其他解釋咧？即係當然，即係如果你一話炒作咁就 close file 噶咯，但係有冇其他解釋？呢一個係一個網紅，佢為咗要做咩？即係我冇任何資料關於呢個女仔。我都唔認識呢一個即係網上直播呢個位啦。咁但係好老實講，即係我又唔知佢個公仔邊度買翻嚟啦。其實老實講嘢咧，公仔摸佢某個位置對眼會喐會講嘢，係一啲都唔稀奇喎。但係佢講咩嘅咧？佢直播嘅時候講緊啲咩嘅咧？因為聽唔到點解咧？因為台灣個人佢疊晒聲嘅幫我。哦，喂，你不如你聽翻佢原條片咧，咁咪知道其實佢講咩咯？我試試揾嘅，但其實我嘗試下揾，但係你叫我估咧，我估都係一般，一啲直播片我都自己會睇過啦。其實我估得一般都喺度講翻，我買一個人偶點咁之類嘅嘢咯。OK， 咁我諗咁樣講啦，即係呢個世界有鬼都好啦。咁你都要嗰個環境配合，即係咁講啊，燈光火著。咁大盞燈射落嚟，咁多網友喺度睇住，即係咪眾目睽睽下話喐就喐咁猛咧？咁我即係呢個係有啲存疑咯。咁如果真係咁猛嘅説話，我諗呢個女仔都死咗啦，分鐘真係有咩？唔係咁，但係你有時候俾我分享啲有啲 case 咧，佢真係見到一啲人偶嘅鬼，咁但係被嚇親驚，又最尾冇乜後果咯。呢一節下一節啦。俾多少時間我啊？或者呢個講埋佢，講埋啦嚇，簡單講埋啦，係咯，簡單講埋佢。嗱，其實我有一個 case 我覺得恐怖啲，我聽翻嚟，咁就係話係一啲叫做導遊啦，但係坐巴士嗰啲女導遊啊，咁啊即係去，咁佢如果過夜嘅時候一定要安排酒店啦。咁啊酒店係一啲日式嘅建築，啲民宿咁樣啦，咁但係都唔係民宿，啲日式嘅舊嘅建築咁，但係就滿晒房啦。咁結果揾一間都唔知算唔算係客房嘅俾佢。咁佢話佢形容裏邊係點咧？形容係4幅牆啦，每幅牆咧有一個掛畫咁掛咗一幅牆落四邊，咁咧每幅掛畫下邊就放2個嗰啲頭先所講啲市松人形冬菇頭嗰啲洋娃娃喺度喎，咁已經邪啦，8個咁多，咁好啦，跟住佢就話夜晚咧就可以話叫唔係發夢啦，就俾鬼責啦，喐唔到，咁我就見到嗰啲靈體出咗嚟，即係點咧？係總共都係8個，都係8個，咁啊我粗略我憑我記性記，因為佢咁講就係話。有武士啦，有江戶時代嘅後生女仔，有瘦到應該可能餓死嘅 BB， 跟住有係2次大戰時代嘅舊日本兵，咁跟住另外仲有好似一個係白髮嘅老人，總之係8個，咁我又覺得呢種狀況之下，即係會唔會係啲其實唔係個靈體入咗個公仔咁簡單，係咪真係有人故意收咗個靈喺嗰個人偶裏邊咧？8個都有機會，因為可能係你當泰國嗰啲啫嘛，咁嗰啲古曼都係其實你可以演繹為咁樣噶嘛，即係將啲靈體收咗落古曼度，其實佢都係等於呢啲咁嘅人形娃娃啫嘛。係啦，因為最奇怪就係佢
間房咁樣擺啲掛畫龍，擺8個公仔，咁我覺得呢個就有啲可疑咯，可能唔係一般話，即係頭先所講啲，可能嗰個主人死咗，個靈體化入咗個人偶咁簡單啦，已經就有幾個方法啦，幾種方式咁樣啊。喂，好啦，嗱，最後一部分裏邊咧，究竟你想唔想知道而家喺 eBay 啊？嗱，成日 eBay 咧都會 show 啲公仔出嚟，話嗱呢個公仔咧而家就賣緊嚇幾多錢啊咁樣啦，你有冇留意㗎？我留意日本 Amazon 嘅。哦，留意 Amazon， 唔緊要 eBay 一樣有啲。大家估計下，而家喺 eBay 上邊啦嚇，邊個公仔話係 haunted 嘅嚇，鬼公仔啦嚇，係最貴咧？你估係會幾多錢港幣？我估價錢啊！係你估最貴嘅一個8萬蚊港幣。咁有冇咁離譜？冇離譜嘛？咁又離譜就係嗱，我哋即刻上條 eBay， 好一齊，好嘛？俾大家睇下而家最 update 嘅，究竟係邊一個人形娃娃咧？幾多錢咧？好啦，睇睇先。嗱，就係呢一條 link 啦。咁呢一個係個 vintage 嘅一個公仔，幾多錢啊？望一望先，港幣係6000幾蚊嘅。係啦，我哋放大嚟睇下好嘛？6000幾蚊，6400幾蚊係嘛？係啦，6460蚊港幣喎，可接受喎。係啊，可接受啊。嗱，可以睇下啲片先，其實唔使成日睇住啊。係啦，睇睇啲片先好嘛？好啦，嗱，大家掃落去望下，都有啲恐怖喎呢個。咁佢個樣咧，當然唔係話咁，係咪日本咧？都似係喎，係咪咧？嗱，唔係似日本，可能係似越南公仔，係啦，因為越南柬埔寨嗰種 feel 啊。係啦，越南柬埔寨。咁呢個公仔邊度嚟嘅咧？根據佢個形容啦，係喺一間芝加哥嘅賣一啲 antique 嘅鋪頭。係啦。哇，係喎，仲係釘添嘅個頭上邊啊！咁本來咧，佢咧就俾嗰間鋪頭咧收埋喺個角落度。咁但係有人突然間見到佢嘅時候咧，覺得佢好似幾靚喎嚇，唔知點解佢覺得好靚啊！咁啊攞咗翻屋企。咁你見到佢仲有個掣咧，個 plug 嘅掣嘅，一個電掣嘅。咁佢 plug 咗上去之後咧，佢自己會跳舞嘅呢個公仔，本來係。哦。係啦，即係佢本身係咁樣嘅。咁但係佢話發現咧買咗翻去之後咧，咁就發現呢個洋娃娃咧，佢好似成日會望住個主人咁樣。即係佢 feel 到後邊咧，突然間好似呢個公仔會望住佢啦，自己會喐啦，即係當然唔 plug 嘅時候，佢都會有啲會喐啊咁嘅情況啦。咁啊，同埋咧，佢發現佢啲手啊，佢嘅嗰個臂啦嚇，佢個位置已經開始唔同咗啦。發現即係好似咧，佢自己佢喐動咗。佢左手好似喎。係啦，係啦。同埋咧，頭先我哋見到佢佢個背，我唔知佢有冇影佢出嚟啊。佢話佢個背後嗰度咧有一啲比較奇怪嗰啲裂痕啊、瘀痕啊咁出現咗嘅。嗱，而家有條片都見到佢係本身會喐嘅，即係佢本身係會咁喐嘅。係當係識跳舞先算啦嚇，即係可能啲越南舞步咁樣啦。喂，其實咧，本來睇落去你會覺得中意咩？我都覺得好恐怖喎，講真。唔係，我意思要用咩角度諗咧？即係我覺得可接受價錢就係，即係如果你去好似 Edmond 你啊，咁你一位嚟節節目嘅主持人，你去探討呢樣嘢，你買佢翻嚟，譬如舉個例，同佢共對一晚咁，你明唔明啊？哦，你而家叫我買翻嚟係嘛？啊，梗係啦，即係我就唔會，即係你送俾我都唔敢擠喺屋企，好老實講。係嘛？老實講，咁就係話有人買翻去之後咧，就出現呢啲古怪嘢。同埋佢話咧，佢 upload 呢條片啊上去eBay 嘅時候咧，都唔係成日 upload 到啊，因為佢發現呢個公仔咧，佢覺得佢唔想離開呢間屋啊，因為主人就喺條link 度想話嗱，邊個可以俾一個佢安穩嘅家佢？唔該，你哋就投佢翻去啦咁樣。佢發現呢個公仔好似唔係想離開佢屋企，所以或者唔想呢個主人 upload 條片上去。有咁嘅可能性，我聽過類似咁樣嘅啲靈異嘢喎。係㗎係㗎，佢唔想離開啊嘛，所以可能佢 upload 唔到咯。咁嗱，而家睇下有冇人買啦。咁不如咁，我哋眾籌好唔好 ？Hot Base 眾籌買咗點先？買咗點先 Evan 擺翻嚟呢度咯，日版度。好嘛？唔好插電，係啦，唔好插，等佢睇下有啲咩轉變咁樣咯，好嘛？個樣好恐怖嘅樣，6000幾蚊啫，好唔好？我哋而家眾籌，邊個願意籌俾我哋嘅？咁我哋擺可能1個禮拜之後咧，我送翻俾你，好冇？咁大整蠱啊！係啦，我送翻俾你，咁我只係借你1個星期擺我哋喺現場呢度，咁睇下有啲咩事發生，夜晚就對住佢。喂，咪住 Emma 我又好似學你咁咧，質疑翻一樣嘢。你覺得有冇可能性係
有個人想賺下錢啦，就虛構呢一個背景出嚟，然後就作價6000蚊。會㗎，冇問題㗎。都會，即係你信唔信嘅啫嘛，等於你買福袋啫嘛。咁點解你要買福袋咧？你係咪先？你都係信佢個價值唔止1000蚊咁解啫嘛，係嘛？不過按以前咧，即係啲日本公仔，如果佢有古怪嗰啲咧，即係譬如我哋講過咧，以前到頭髮會自己長啊，跟住個樣會變啊，咁呢類異象都係一般呢類所謂鬼娃娃嘅常見嘅嗰種狀況，就係真係個外表啊嗰啲係會有少少變化咯。係啊。好啊，咁睇下大家信唔信啦，好嘛？如果信有人肯願意做呢件事嘅説話咧，咁我哋如果籌夠6000蚊，個尾數我貼，我買佢翻嚟，好唔好？俾大家一齊睇。你講一句話，籌完用完你要就得噶啦。係啊，跟住我送翻俾你，好嘛？攞翻屋企咁樣，冇問題，冇問題。我唔制。OK， 嗱，如果大家有興趣，自己上 eBay 睇睇你公仔啊。喂，咁啊，唔該晒阿波，冇客氣，好嘛？咁啊，分享咗啲人偶嘅嘢咁樣啦。有人話捐50蚊，多銀謝晒啊！好嚟 ，thank you， 下次再傾，唔該晒阿波，好，拜拜。嗱，堅講好嘛？堅講啊！不如我出個 po 好冇？咁一人睇下籌到幾耐？或者當2個禮拜籌到6000蚊，邊個俾得最多錢嘅，最後我就送俾你一個移交儀式，你上嚟呢度攞翻你個公仔走，好嘛？諗佢啊！好啦，咁啊翻嚟之後咧，當然啦就收費時段開始啦。咁啊一陣間我睇下子宇喺嗰邊搞成點啦。咁啊希望大家到時一齊見證住阿培宇姐姐間屋會有啲咩事發生啦，好嘛？喂，電話號碼988449989，歡迎大家一齊去進入我哋嘅付費時間啦。咁啊去翻 amanpoon.com 啦 ，bigbigair.com 又或者我哋嘅手機 app 啊都係可以嘅 bigbigair 嗰度啦。咁就即時用你嘅 credit card 透過 PayPal。又或者而家唔需要 PayPal 啦，就咁啊！你揀選信用卡呢一行裏邊咧，就已經搞掂係做得到噶啦，好嘛？咁啊，希望大家一齊睇咯，轉頭翻嚟，好一陣第二節恐怖在線再見。潘紹聰，恐怖在線。